Hello，Dorothy Clara， 係啦 ，DC 又見大家啦。係。咁今日我哋講咩 topic 好咧？其實咧，我想講咧，一路我入咗呢間公司啦，就係 Dorothy 公司咧，其實咧就佢哋係做 charity 嘅牌照嘅。咁我係一個小白嚟嘅。咁因為有一個以前做企業啦，跟住發現咗，我原來好多 charity 攞 funding 都係唔識嘅。咁咧我入咗嚟係好開心，因為又可以做慈善啦，又可以做幫人啦。其實點樣申請㗎？啲牌即係啲 funding 點樣申請㗎？啲受眾又點樣揀㗎？係咯。咁我又咁諗嘅，首先你要開咗個牌先，即係你揾我哋做顧問係咪？咁咪現實好專業，好專業。咁如果你唔開咗個牌點講咧？咁就就住你個服務咯，即係譬如你本身想做長者嘅，你就喺個長者嗰個板塊度諗咯，係啦。咁但係諗啲嘢咧就麻煩大家唔好再諗啲好平凡嘅嘢。我以下嘅對話咧，絕冇攻擊任何嘢嘅，即係譬如戴咗頭盔先，戴咗頭盔先。譬如喂，我去派飯啦，係啦，咁就去探下長者啦。係啊，我以前都做呢啲㗎。冚世界都做嘅。係啊係啊。咁我亦都有啲橋嘅，係大家聽下啦嚇。咁就譬如派飯，我哋可以揾 SEN 嘅人去派飯啦。係咪？哦係喎，即係啲小朋友，即係叫做兒童啦。兒童啦，即係我又唔係好想標籤學習需要嘅，但係佢哋嗰種派飯就會覺得，咦，佢哋都有勞動有生產嘅喎，因為有陣時有啲人都有標籤嘅，同埋有價值㗎啦，係啦，有價值嘅過程。咁另外就可能啲飯盒係由婦女做嘅咯。係嘛？即係唔係淨係一間餐廳做啦？咁以往就係揾間餐廳去供應，咁而家你就配對落去，就係俾啲婦女落去學煮埋俾佢哋。其實佢唔使學㗎，即係婦女大部分都識煮飯㗎嘛，係我哋呢兩個唔識嘅啫。唔好意思。咁可能佢舉個例啦，有啲係識整滷水雞翼嘅，滷水蛋嘅，或者有啲識整家鄉食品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做法一定係有一間工場有個食牌咧去 support 緊佢事嘅，即係合法地啦。咁但係如果嗰個位係有婦女，然後嗰班係一班基層嘅婦女，然後透過佢嘅一個能力咧，去製作一啲食物，然後去派飯咁成件事係咪即係加咗好多分咯？係喎，即係變咗真係有故事啦。因為我又想知道點解佢哋可以嚟派煮到呢個飯啦，好似好多咗技能認識佢哋咯。係啊，同埋我都會想去試呢盒飯咯。咁你去派俾長者嘅時候，又可以同佢講唔係淨係某某餐廳啊，某某嘅一啲工場嘅婦女，原來佢哋嘅心意就係做呢啲飯同你食。咁嗰個位係我答你加持咗好多啦，已經。係喎，因為如果你又咁講，如果係好家鄉食品呢個堅力嘅話，其實就真係加咗分㗎喎。我覺得背後未必淨係家鄉食品，係嗰個婦女嗰個創造就業嗰個能力咯，係啦。咁明明只不過我講派飯，咁我又講咗咁多嘢啦，係啦。咁就大家要諗啦，係啦，個古仔啦，係啦係啦。所以佢成日都提我問佢話最緊要個故事，即係你如果寫俾政府，你要申請任何人，唔係真係淨係一個受眾。我哋諗到長者，咁長者係啲乜嘢咧？係。咁分數再多啲就可能佢自己嘅個人故事咯，即係可能佢有一個小朋友，佢未必喺成長入邊未必咁愉快，或者喺學習能力上比較遲緩啲，咁佢又要創造佢嘅未來，咁呢個咪佢嗰個創辦人嗰個古仔啊，咁又唔係個個都有嘅，係咪？咁但係呢個古仔就會令人對佢呢間機構好深刻咯。咁曾經有一間咧，我可以講下，有對父母咧就好想幫啲自己個細路咧籌錢，就係做一啲 service 嘅。咁佢自己又去整一啲曲奇啊同朱古力啊咁樣，咁就去標榜其實我哋做人係要無分你我嘅。咁呢一啲咪就係令佢哋個古仔係即係大家會有一個印象咯。因為芸芸講真都15,000個慈善團體，唔少嘅，點樣去突圍而出啦？咁有好多人同我哋講，你話喂，大機構一定贏啦，係咪先？佢有資源多，咁政府一定會揀佢啦。佢話而家唔係嘅，而家要揀咧，佢真係有心去做 service 嘅，有實幹有畫面啦。咁我都要現實地講係要有畫面嘅一樣嘢。係啊，有畫面即係人數上可能會多少少啦。場景上好睇啲啦，即係唔係一個，即係同埋慈善都係要有一個多人嘅一個服務手續嘅，就唔係話喂你即係受眾嘅個 amount，即係個人數嘅數量係都係
攤分嘅。都計嘅。咁但係譬如話，喂唔係喎，我見個案咁，我都係一個人見一個人啫。咁嗰個數字咪好少，但係我間機構唔係淨係做一個案㗎嘛，可能我做300個個案，咪有300個人咯，係咪啊？咁嗰個活動咁啊，大型活動可能就叫100個長者，我哋之前都做過㗎，即係做一啲一啲叫做物理治療嗰啲叫一啲操啊，係啊，一啲體能嘅操。咁呢啲咧。手法治療嘅教授，咁個畫面就真係好好睇啦。咁唔係淨係好好睇，因為我覺得人與人之間咧，譬如有人去教佢做運動，然後我見即係如果我係老友記，我見到你又喺度做啦，我個姊妹又喺度做，咁我感染力好大，同埋會開心啊！因為上次我見佢哋做物理治療嗰個拉筋嗰個拉筋操咧，係真係互相感染㗎喎。互相感染，佢哋就話其實如果定期有一啲活動係一班人一齊做咧，就一來個感覺上冇咁孤獨啊，二來有個互相扶持嘅感覺咯，係都真係幫到佢哋嘅。係啊，咁所以我都係講，除咗要幫我揾我哋開牌之外咧，我覺得可以親身地去經驗一啲活動。咁如果你話一開始冇活動，你又想嚟做義工嘅，咁梗係固然歡迎啦，係啦。又或者唔係咁簡單，你話其實我可唔可以 join 你哋嘅機構？因為我自己都有2個慈善團體啦，join 我哋嘅機構去一齊做啲活動。咁啊，亦都可以。咁當然啦，你哋有一個奉獻、一個捐獻就更加好啦。因為我哋每個活動嘅形成咧，我哋都係得來不易嘅。咁啊，先體驗咗，又去之後開完牌啦，睇完牌之後就自己去做一個活動咯。咁我哋成個過程咧，其實會有個活動諮詢嘅，係啊，俾埋活動諮詢佢。我覺得我唔介意嘅，因為好多橋嘅佢真係好多。因為我都有一個使命感啦，我就希望去養育咧一班養育啊，即係我哋呢啲媽媽散咧。就去養呢批牌照啊，咁就令佢哋能夠發揚光大咯，係啦，開枝散葉咯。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嘅。琴日我有個朋友就問我一個問題，佢話：你人生嘅目標係點啊？哇！呢個目標真係好大嘅 topic。咁但係我答佢，哇！好清高地，我答佢我話都唔係一定係錢咯，即係佢話因為好多人咧淨係講自己想要錢。佢帶咗一句信息俾我睇，佢話淨係要錢嘅相對簡單，因為任何嘢都能夠做，然後嗰樣嘢就可以得到一筆錢啦。咁我就話其實唔係嘅，即係除咗錢之外咧，我覺得嗰樣嘢要有價值啦，有意義啦，即係 touch wood 地咁又有咩事之後咧，你都能夠留名啊！留名嘅意思原來A B C E F G 我都係做過某一啲嘢去為呢個社會付出過咯。係啊，咁點解我覺得即係好 impressive 咧喺度做？因為我覺得真係可以幫到人呢3個字咧，其實唔係份工都可以，即係你又可以做一個做嘢㗎啦，打工啦，咁亦可以做慈善啦。因為喺能量我成日都話身心靈啦，喺能量層面其實我哋積福德每一分咧，其實上天係知㗎嘛，係啦，係計緊分㗎嘛。咁你諗下，你個工作同步，亦都可以幫人，亦都係增加緊你福德。咁即係話你喺上天亦都賦予緊一個好好嘅會俾翻你咯。個天係計數㗎嘛，佢會俾翻你。咁係幾時？咁佢就一路你就要儲積分啦。咁呢啲我成日都話如果又可以做義工，咁你嘅企業又可以做一啲活動，又可以攞埋分定，咁其實真係 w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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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我睇到。係啊，咁我又要補充啦。如果你話要有上天睇到，但係亦都唔好諗住成日諗住上天睇到我先做俾佢睇。當然，呢個真係當然，呢個係bonus嚟嘅。係啊，因為如果要咁樣做咧，你就同緊嗰個天計緊數啦。咁你鬥唔贏個天嘅，所以你唔好搞呢樣嘢。因為我見有啲人話譬如我捐張大支票，我就係覺得為咗即係一個積福。我唔覺得係嘅，其實有陣時日常生活嘅嘢咧，你都可以積到福。舉個例，孝順父母已經係啦，孝順父母啦，咁又或者係好簡單，每一日都可以做嘅。每一日即係譬如話，如果見到搭車見到一個長者需要坐嘅，唔好諗，喂，我做呢一樣嘢係咪為咗積福，而係你即刻就要起身。即係起心動念，唔係有機心咯。係啊，唔好有機心。起心動念，即係呢個都係能量層面，就係當你做嘅時候咧，你係唔可以有即係唔係要計算，亦都唔係有機心，因為我哋係自然 flow、自然生成嘅。咁呢個上天先要睇到㗎。如果你係每下都計咧，其實嗰個係唔慳嘅。其實簡單。係啊，唔慳嘅，所以亦都唔好諗啦，係啦。咁即係每一日都，我覺得由心去出發咯。係，其實都好易做㗎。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愛嘅人，其實能量上面就係我哋最好嘅能量就係愛啦，係感恩啦，係啦。咁所以呢所有嘅正能量都會圍住你
能量滿滿啦，好似我哋兩個咁嚇。係啊係啊，OK 係啊，我哋後台有啲人喺度笑緊啦，但係真係嘅，我哋有個 energy 喺度啦，咁而又要讚下自己先，因為有人咧都覺得我係不老嘅，點解你成個樣咧好似唔係嗰個年紀嘅實際，即係個實際嗰個年紀。不過我覺得其實同我哋而家做嘅工作者嘅生意咧，其實有加持咗嘅。係冇錯冇錯係。咁又講下啦，咁因為呢個藉住一樣嘢咧，我就有一個構思，咁啊嚟緊有啲活動嘅，係啦，咁。4月9號咧，我哋有一個茶聚嘅，係啦，咁啊茶聚就邀請企業嘅，就同佢哋分享下身心靈啦。我哋都揾咗星級嘅道德誌啦，咁就同我哋去都係為呢個能量去打氣嘅。係啊，哇！佢好高 energy 嘅，因為佢好多範疇都識啦，尤其是運動啦、音樂啦，因為世家嚟啦，咁啊真係一個好正能量嘅 artist 咯。係啊，我覺得都值得諗嘅，即係如何將運動咧帶入每一個人嘅生命之中，令到佢嗰個生命身心靈亦都我喺我角度啊，唔係淨係要重撥啊，我唔係想柴自己台啊，唔係要心靈淨化咁簡單，即係可能你個 energy 可能喺做運動啦、日常生活啦。身心靈第一係身，因為如果你好硬咧，其實你嘅 energy 係入唔到嘅。係。所以我哋點解成日令到自己啲肌肉柔軟啊，真係要拉下筋啊，真係要做運動，其實身心靈缺一不可。係，咁又講下啦。我咧其實琴晚咧我就其實我每一日都唔會攰㗎。譬如我琴晚去咗做 gym 啦，有翻我諗都係2個鐘嘅時間咁樣。咁我又去舉下鐵啦，即係啲人係舉啞鈴啦，但係我就覺得嗰啲係鐵嚟嘅。咁但係我係中意嘅，因為譬如我都咪話瞓又唔係真係瞓得好多，但係有足夠嘅時間，就係因為做完運動我係唔攰嘅，係啦。咁我都鼓勵大家除咗 join 我哋嗰個活動之外咧，又去做下運動啦。我諗道德誌會講嘅，因為我上次同佢參加咗佢活動咧，佢即場同我哋跳舞啊。咁啊，我咧其實咧都係着得靚靚啦。咁但係我都願意不如除咗一件西裝褸，因為個問題就係會有嘢箍住嘛。咁就我都會有期待嘅，同埋都期待自己第一次我諗搞一個茶聚式嘅一個咁嘅一個身心嘅分享。我唔覺得啲所謂企業咧，我唔覺得淨係企業嘅喺我生活中，我覺得係可能自己我亦都有啲我自己嘅朋友報咗名，即係朋友間佢其實阿 A 同阿 B 同阿 C 同阿 D 可能係唔識嘅，透過呢一類活動佢又可能有機會又識咗啦，有溝通啦，或者可能好 casual，唔係一定每一次食飯都要談咩生意啦，係啦，同埋唔係刻意講身心靈，可能就係嗰個位就係一個我覺得舒緩情感嘅一個地方咯。我哋嘅 poster 都係其實令到佢哋減壓嘅，即係令到大家可以嚟到呢度係舒服啊，傾下偈啊，食下少少點心啊，同埋可以令大家減壓，係一個奔波嘅好可能跑緊數或者諗緊創業啊或者生意點樣業績嗰樣咧，係一個時間段好舒緩，即係好讓自己放鬆嘅。係啊，因為如果做得好咧，我都希望每個月我哋都有一個即係 relax 嘅空間咁樣去做。我成日覺得會越做越大，因為好多人真係需要 relax。我見到我哋兩個都應該好開心嘅。應該 relax 係咪？咪見到我哋。因為我自己嗰日咧都會係身心靈啦，並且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舞蹈老師啦。咁當然道德誌先生真係一個好嘅 artist 啦，我哋好榮幸即係嗌咗佢嚟，即係做我哋首次茶聚嘅嘉賓咯，真係呢個真係阿 Dorothy 勁啊！所以你哋嚟可以一齊去 relax 下。其實如果你哋每一個人想做嘉賓咧，只要我睇中咗是但一個咧，我就會邀請佢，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唔去邀請一啲即係合適嘅人咧，我會嘥咗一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咯。冇錯，記得做運動啦，大家。咁我哋其實仲有啲受眾啦，頭先講咗長者啦，亦都講咗一啲企業家啦。咁4月1號我哋都仲有一個嘅喎。我哋真係好忙啊！我哋係好忙，唔係都表達下啦，因為其實都好快到，但係都好多人支持嘅，因為就係親子咯，我哋做交流團啦。哇！我都覺得幾意外喎，由我即係開始報名，我都有諗點解冇人嚟嘅，係咪呢個活動？我哋有擔心少少過嘅。係啊，我哋覺得但係我同佢好正面㗎，話一定要做到，我哋一定係做得到嘅。係啊，係冇諗過做唔到嘅，係啊。因為其實本身我哋
平時都有做一啲交流團，咁交流團就主要係對象一係就青少年啦，一係就社區人士，即係都界得好清楚，因為我哋即係過往都有啲撥款去支持緊呢件事。咁而家今次我就覺得，咦，既然我哋去即係帶一啲青少年去做交流團，何不今次就係邀請埋佢屋企人啦，或者我諗調翻轉，可能係家人見到呢件事，邀請埋啲仔女一齊去。冇錯。呢個都叫我有個突破位就係覺得其實人與人之間係相互嘅。咁亦都有個重點，你今日都有問過我嘅，點解要做家庭團咧？就係其實我哋係來自影響係最大原生家庭咯。冇錯，冇錯，冇錯。咁個原生家庭亦都不一定係父母嘅。係啦，即係譬如我都之前有同你分享，我自己個最大影響係我姨公姨婆，因為佢養大我，咁嗰個位就係佢來自佢嘅影響，咁所以個原生家庭你可以諗下，一個最即係照顧你或者由細去湊大你嘅一兩位嘅人啦，或者可能有啲係表姐表妹啊，原來都好大影響嘅喎，嗰啲就係影響你嘅。咁再去諗咧，你嘅即係其他嘅學習咧，都係來自你個家庭嘅體系去影響嘅，係啦。咁當然啦，我都知道市面上都有啲人可能佢個家庭未必係咁愉快嘅，咁但係佢亦都有其他嘢支持過，即係呢個上天都係公平嘅。係冇錯冇錯，佢冇 A 君俾你，佢會出現個 B 君陪伴你嘅。咁個 B 君可能係你嘅朋友啦，係啦，可能姐妹啦，係嗰家姐啦，係啦，又或者你有機會你之後閨蜜啊，第時即係長大可能有啲伴侶啊、情人等等都得嘅，冇錯，係啦。咁嗰啲人都係影響緊你成長。我覺得由細嘅影響係最大嘅。咁個細法去到邊咧？最影響其實係應該7歲以上咯，因為嗰個小學階段咧，個印象到而家你都會記得嘅，係啦。咁另外你話幾時去到即係其實都有讀嘅呢啲嘢，係啦。咁心理科嘅呢個都係呢個社工係啊，讀嘅大家聽住係啦。20年社工嘅知識啊，大家抄低佢，抄低佢。係啊，咁中學嘅其實就係朋輩嘅一個影響咯，咁樣咯。咁但係中學完之後咧，其實一個人咧係會翻嚟家庭嘅，即係佢唔係話個 friend 要咗就唔再理啦，唔係咁，因為佢會諗翻家庭嘅關係係點啊，佢想有機會有興趣係想 belong to 佢家庭嘅，係啦。咁所以成個關係咧都係扣連喺個家庭之中咯。咁我就覺得真係破天荒，我哋舉行一次就試下家庭團。咁但係我覺得個反應咧好到我真係無可再好，即係係急增啊！我哋個參加人數。冇錯冇錯。咁喺呢個禮拜喺呢幾日無啦啦激增，我哋冇乜寥寥可數，去到突然間激增。係啊。咁當然我哋都好努力，係啊，同啲同事又好好啦，真係好俾心機去推呢個啦。咁同埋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因為我上次第一次同大家出交流團啦，咁我真係睇見食得好住得好，所以我去完之後咧，我好大感受就係我真係冇去過廣州嘅暨南大學，有機會去到啦。咁亦都有啲即係真理嘅課程咧，哇好精彩啲導師，我覺得哇咁嘅課程如果我真係報單人都幾千蚊啦。咁唔好，因為廣州真係都人才輩出嘅。咁最主要仲有一個咧，我都好 impressive 嘅，就係嗰個養生局，即係而家都係康養嘅年代啦。我都未去。係啦，咁我哋今次其實我上次啲同事俾啲相，我哋覺得哇好精彩，我哋可以今次再 repeat 去睇下呢個生態圈係點樣咯。咁我都期待嘅。咁我所以係咁同人講，同啲媽咪講，我話喂一齊去睇啦，因為上次喺暨南咧，我就講咗個。我覺得我唔係媽咪，我都會睇到小朋友會有 picture，會幫佢 planning，即係會諗一啲計劃俾佢哋。如果你係媽咪嘅話咧，你去完你會有好多諗法，可能同佢哋 jam 到，同你小朋友 jam 到，佢哋嘅計劃係點樣，可以同你傾到計，可以有一個大家有一個 common language。我覺得呢個團係好，所以我覺得點解我咁想都多啲人去啦。除咗真係去 solve 你嘅原生家庭啊，或者佢哋家庭入邊嘅嗰個舒緩之外，呢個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話，絕對係一個好嘅睇到好嘅 future picture 咯，係咯。同埋我諗有陣時我觀察到啲父母都好緊張嘅，即係由報名開始就問你間咩機構嚟㗎，去到陪伴佢過嚟報名啦，或者我哋嘅簡介會咧，我都每一次都見到有家長好緊張，即係去陪佢一齊嚟啊。咁有陣時我又覺得皇帝急啊，太監都唔急嘅，隔離嗰個嘅即係青年一定係有啲斯斯然咁樣嗰種。咁但係我覺得做人有幾個目標嘅，即係
係放心啦、放手啦、放下啦，做任何事都係嘅，係啦。咁你唔 start 呢一樣嘢，譬如有啲細路佢譬如一出世嘅時候，你好驚佢跌嘅喎，咁但係其實佢跌咗，佢先知道跌嘅感受嘛，佢先識得爬起身咯，咁樣。咁呢個位我就覺得喺個過程入邊都要學懂咯，就唔使咁太緊張嘅。同埋有陣時係咪一個青年佢做得唔好咧？我又要講翻，有陣時可能係個家長點樣去睇呢件事啦，同埋點樣去 make friend 啊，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就算咧我或即係精神身世叫我出糧俾你噶嘛，但係個問題係我哋本身都係一個朋友嘅關係啦，咁而家庭嘅關係可能都以朋友嘅關係去一齊咧，大家個狀態冇咁拉扯，同埋容易溝通啊，係啦，因為真係嚟咗呢度翻工，係真係唔覺得自己員工，但係當然我有呢個身份啦，但係真係可以好有商有量，真係好朋友式，反而我覺得可以暢所欲言，同埋啲嘢都會去得快好多咯，啲嘢係啊，咁講翻，如果喺能量層面嘅話，其實即係去呢個 tour 嘅，我覺得可以 relax 啦，即係唔好揸得自己咁緊啦，同啲小朋友真係輕輕鬆鬆2日啦。咁今次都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嘅，叫永慶坊。咁永慶坊係一個非遺嘅地方，我上次去咧原來只係冰山一角咋，咁但係今次仲有個工作坊送俾，即係包埋喺入邊嘅，咁所以都我幾期待嘅。哇！我都期待，我未去過喎。係啊，因為今次有一啲唔同，想俾大家再特別啲，俾大家啲 location 係再靚仔。所以我覺得日後嘅交流團，我哋其實由始至到而家都係嘅。我哋嘅交流團就唔係全部係即係嗰啲吃喝玩樂，真係唔做呢啲嘅。我哋就希望喺每一個景點入邊，姑勿論你去過未去過，或者你已經去過好多次，我哋盡量挖盡一啲咧同人有價值嘅地方去，同埋我哋都會同嗰個即係嗰邊嘅一啲嗰啲當地嘅接待啊嗰啲，我哋要安排好晒，去同佢傾我哋要嘅期望咯。所以我覺得每一次嘅經歷咧，除咗係參加者嘅體驗啊、成長啊，對我都有體驗嘅。我自己都係有得着嘅，真係。好啊，咁我哋期待大家出席啦，係啦，咁樣可以報名啦，可以睇下我哋嘅我哋呢條片下邊啦，一定放條 link 俾大家，係啦，到時希望見到我哋啦。係啦，咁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咧同 Facebook channel 都會有不斷嘅播放嘅，咁啊大家留意啦，有問題就喺嗰度留言啦。唔該，好啦，下次見，拜拜。